不過咧物價就自然貴啲嘅，譬如砂糖桔係要賣到10蚊一斤嘅。而我哋翻到去龍津澳嘅話咧，10蚊係3斤嘅，品質都唔會爭3倍。呢個鐘數咧啱啱過咗5點鐘啦，你睇幾多人大包細包，梗係啦，10蚊均一啊嘛，係嘛？五香肉丁公仔麵拼炒蛋牛油厚多士39蚊啦。咁啊仲有佢哋嘅麵包咧，我係知道幾好嘅嚇。菠蘿包7蚊一個，你話同龍津澳嗰啲比，你唔能夠咁樣㗎。又或者菠蘿油13蚊，呢度總共使咗我35蚊。咁啊如果咧食到茶餐啊，譬如話拼三文治29蚊咁，就加嘢飲都係30出頭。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個位置咧就係天河北路。今集影片會帶大家過嚟呢邊睇下嘅。係啊，我都好少行天河啊，趁住今日有機會帶大家過嚟睇下。咁另外咧，行完天河北之後咧，我哋就會過去東站嗰邊啊，因為而家通咗關啦嘛。有觀眾話：我翻到嚟廣州，去到東站，又或者我正準備喺東站翻香港，究竟喺東站有咩好嘢食咧？出發講下方位先嚇。鏡頭嘅正前方咧係往南行，一路去咧就會去到獵德嘅。咁然之後將鏡頭轉過嚟，呢邊係往東行。繼續去到華師嗰個方向咧，你係當黃埔啦嚇，一路往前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向左轉，喺呢度一路過去往前行轉左咧，就可以去到東站嘅。咁大家可能會講啊，哇！天河北呢度咪好多商業區，聽講又有中信啊，又有好多大寫字樓喎。呢個就固之然啦。但係咧，呢度最出名，如果有離開廣州好多嚟嘅觀眾，應該最記得嘅咧就係瘦狗嶺啦。咁啊，瘦狗嶺嘅名點得嚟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通常呢啲地方咧都係以佢嘅形狀就為得名嘅。咁佢喺白雲山望落嚟嘅時候啊，望過去瘦狗嶺，好似有隻狗，一隻好瘦嘅狗趴住喺度喎。咁所以就稱之為瘦狗嶺啊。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啫。不過而家好少人咁樣稱呼佢。咁啊，而家呢度咧已經變咗好多高樓大廈啦，又或者一啲寫字樓嘅地方啦，恐怖嘅故事咯。除咗瘦狗嶺以外咧，呢度附近仲有一個路名叫東莞莊。咁啊，大家可能覺得奇怪，聽個名睇上去，咦，東莞莊點解會喺廣州嘅咧？係咁嘅。其實咧，佢以前個名啊，係唔係叫東莞莊嘅？應該後邊仲有一個字，叫東莞莊房。咁即係咩意思？咩叫莊房咧？簡單嚟講，就係擺死屍嘅地方。咁咧，因為有好多嚟自東莞嘅工人啊，咁啊喺嗰度走咗啦嚇。咁咧冇地方安葬，就擺住喺嗰度，所以就叫東莞莊啊。咁啊，時至今日咧，對廣州揸車人最熟悉嘅一個地方咧，就係東莞莊啊。因為咧，如果你揸車可以去到東莞莊行得翻出嚟嘅咧，因為嗰度成日塞車㗎。咁咧就講明你已經可以揸車上路啦，就係咁解咯。呢度住宅樓特別多啦，有好多人咧喺度住嘅，咁啊，所以咧啲樓特別高嘅。咁喺呢度咧，附近其實都 OK， 有生活氣息嘅。咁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呢度都唔平嘅，比較新興嘅住宅樓。咁但係隨住人越嚟越多，你有錢佬梗係唔想咁逼仄噶嘛，住得係嘛？咁啊，慢慢就冇以前咁貴價啦嚇。而家嗰啲有錢人咧買嗰啲豪宅咧，好勁嘅，就唔喺呢度噶啦。咁啊，我有聽收音機，我有聽嗰啲地產嗰啲收音機講咧，而家廣州嘅樓市啊，豪宅樓市啊，已經興旺翻好多啦，好似話一個月賣1000幾套，即係嗰啲攬埋就8位數嗰啲咧，大平層嗰啲咧，好交關嘅。咁喺呢度咧係揾唔到嗰種嘅。不過你話同老城區比，咁當然啦，呢度咧就靚好多啫。即係同西關啊，又或者上一集啦，我哋到東山口嗰啲比咧。不過講翻轉頭啦，東山口嗰啲屋咧，喐下子貴過呢度一間好多倍都唔出奇嘅。咁我哋就繼續行啦。繼續往前行咧，我哋會去到林樂東路嘅。咁喺呢度附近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叫做龍口花園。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咁咧，我以前有一個舊同事啦師姐啊，佢係喺龍口花園住嘅。咁簡單啲嚟講係咩地方咧？其實就係市政府啲領導喺嗰度住啊，但係佢又唔算話好高層嗰種嘅，
即係中層嗰度。所以咧，當時啊喺呢度有部巴士叫133啊，咁佢咧係可以直達去到府前路嗰度上班嘅，好爽啊！因為當時啊呢邊都仲幾塞車，又唔似依家咁樣交通便利咗咁多咯，地鐵又唔多，而且後來咧連6號車都移埋過嚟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以前6號車咧總站喺邊？一邊係黃山係冇變到嘅，另外一邊咧喺動物園㗎。咁後尾都移咗過嚟啊，都10年8年嘅事情。嗱，雖然啊啲路啊靚啲闊啲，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同西關都係差唔多，都係好多臨街嘅食店啦、餐廳啦、小餐館啦。咁啊呢邊就平面單車啦，又或者呢啲燒臘檔啦，但係咧就唔似西關嗰種嘅呢啲。又或者呢度仲有個阿強加酸菜魚喎。呢度咧面前就叫遠洋天河社區。唔知大家對呢度有冇印象咧？相比之下咧，呢度啲屋就舊啲嘅。呢度咧啲屋就舊啲嘅，就冇話右邊嗰啲啊，全部電梯樓呢啲，可能應該都係未必有電梯，即使有咧，都係後期加裝嘅啫。咁我都知道嘅。啱先咧，我咪講話有個師姐以前喺度住嘅，佢先生咧就係嗰啲領導嚟㗎啦。咁但係佢亦都講過啱啱搬到嚟嘅時候咧，呢度真係乜都冇，佢就用咗呢3個字嚟形容㗎。揾間水果鋪又冇，揾間銀行都冇。咁時至今日當然唔會啦，住嘅人越嚟越多咯，咁梗係興旺㗎啦嚇。不過咧物價就自然貴啲啦，譬如砂糖桔係要賣到10蚊1斤嘅。而我哋翻到去龍津路嘅話咧，10蚊係3斤嘅，品質都唔會爭3倍啦嚇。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嗱，我哋見到啦係咪？有部6號車經過啊。即係如果大家唔知嘅咧，即係覺得哇點解咁奇怪嘅？呢個好近動物園嘅咩？都叫近咯，同大家去得西關嗰啲橫街窄巷多啊，呢啲高樓大廈見得少啊，係嘛？咁嚟到而家呢個鐘數咧4點半啫，咁同老城區其實都係一樣啊。小學生亦都開始放學，咁孭住個書包，阿爺阿嫲嚟湊放學啦。不過咧就確實冇老城區嗰啲小學生放學嗰種感覺㗎啦，因為嗰啲咧就窄啲啦啲路，呢邊新起嘅固之然啲路就闊好多嘅。我哋而家所在呢條路咧叫林和東路啊，咁一直往前行咧，再向左轉就可以去到東站嗰個方向噶啦。呢度啲餐廳咧，即係同西關唔同啊。雖然其實食嗰啲嘢都係差唔多咁，但係裝修啊靚好多。譬如喺對面係炭雞啦呢個叫大排檔啦。咁至於喺我右手邊咧，就叫華陽小學，好似呢個小學都幾出名啊！通常咧，我哋去判斷一個地方佢係咪有好耐歷史係咪老城區咧，就睇樹木嘅。咁呢度嘅樹木咧，第一你頭都係嗰句啦，你同東山口公園前嗰啲比咧，就梗係冇咁大年紀㗎啦。咁但係咧都可以，起碼遮到陰啦，唔會話嗰啲行人喺熱天嘅時候喺度行咧，搞到會好曬嗰種咯。咁對面咧又有好多餐廳，好多臨街鋪頭嘅。咁譬如話又有剪頭髮啦，又有水果鋪啦，咁都 OK 旺嘅，但係就肯定係貴過我哋翻龍津路嗰啲呢啲唔使講㗎啦嚇。又有幾多地方可以同龍津路可以比較得到咧嚇？鯊魚市場嗰啲應該唔多嘅。又睇下幾多巴士你哋係識嘅45路，我憑印象嘅咧，我唔知有冇記錯。如果咧以前仲有分專線車嘅話咧，45好似已經係最大 number 嚟㗎啦。咁214去新塘嘅，我一段時間咧喺新塘翻工係經常坐。原來而家變到嚟到呢度啦。咁仲有最易做能場233啦嚇，佢係從東站廣州東站開出嚟嘅，一路去就會翻到滘口㗎啦。咁仲有280啦，如果我要翻屋企嘅咧，坐280都可以嘅。咁都 OK 熟喎嚇。好，咁我哋係繼續往前行啦嚇。前邊有個消防局係好大嘅。喺前邊往左轉就已經去到東站。有時候我哋揸車嘅話咧，見到啲消防局咧已經知道，差唔多到東站㗎啦。咁話呢度仲有個燕塘喎，梗係啦，燕塘
呢啲大國企咧，周圍都有佢哋啲鋪頭啊，佢哋啲奶都幾好嘅。如果我哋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到瘦狗嶺㗎啦。咁啊，以前係瘦狗嶺嘅，梗係荒無人煙啦嚇。我都聽講過嘅。細個嗰陣老人家話你再曳啊，掟你去瘦狗嶺啊咁啊可能嚇下佢嘅。咁但係時至今日咧，就梗係旺好多啦嚇。咁呢度附近咧就有間大學校嘅，叫做幼兒師範學校。我哋前面睇下。咁喺呢邊咧，除咗瘦狗嶺啊、各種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城中村，就叫做林和村啊。唔知咧有冇機會過去咧？我哋去前邊睇埋先。係啊，林和村咧，唔知算唔算得上廣州其中一個老牌城中村啊？你要我再數啊？半塘村咯嚇，真係數唔出㗎，可能有啊，我孤陋寡聞唔識嘅啫嚇。比較接近老城區嘅。幼兒師範學校咧就喺呢度入去啊！我呢度就叫林和東小區啊。咁啊，講下呢間學校歷史咧，佢咧係隸屬於廣州市教育局管理嘅。簡單啲嚟講咧，就叫做市屬嘅學校嚇。咁然之後咧，原來佢前身咧係位於西關嘅。佢前身咧就係1911年啊，喺西關開嘅叫做慈愛幼兒師範學校。然之後咧，佢喺1956年咧就搬咗過嚟呢度啊！哇，當時呢度靜英英啦，估都估到啦。咁但係因為歷史原因咧，到1965年咧，竟然就唔搞啦唔搞啊！咁啊，到1978年咧，先至喺原址重新建立翻呢所學校嘅。咁啊，直到今日為止啊！所以咧我哋見到啊，好多同學仔咧放學啊，都係女仔為主嘅。咁梗係啦，做幼稚園老師梗係女同學居多㗎啦。唔知會唔會見到有男同學咧嚇？我都好想知嘅。佢哋咧每個班啊會有固定嘅，佢唔會話全部都係女仔嘅，會有好少比例男仔嘅都會。但係咧就確實不多啦。到現時為止，我一個都未見到。咁藍色校服呢種咧就係㗎啦。嗱，呢度就係佢正門啦。咁我哋睇到嚟呢度學校門口，學校裏邊就當然不能進去㗎啦嚇。都幾高大喎間學校，肯定係重新翻新過㗎啦。咁佢咧唔係一個高中嚟嘅，佢係一個職中嚟嘅，不過就屬於比較好嘅職中啦。咁同埋咧，佢哋係有住宿嘅。通常呢種中專學校咧，佢唔係淨係面向廣州招生，佢可能有好多嚟自廣東省其他以外嘅地方，咁所以會有住宿。但係如果你話我係廣州人嘅，咁梗係唔使住宿啦。所以咧面前呢一度啊，就係佢哋嘅宿舍啦。我哋係睇過學校啦，啲咁嘅簡單睇過啫，見到好多同學仔放學，咁啊真係見唔到有男同學嘅。咁啊，你話完全冇又未知，肯定係會有少少。但係咧喺呢個時候，我諗起一首歌，就係嗰個女校男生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落嚟呢個環節，我哋過去林和村睇下，會唔會又係上一集咧？我哋去到自幼村咁嘅感覺咧？去到就。嗱，經過不遠咧，我哋係到林和村啦，因為未入過去嘅我係。不過咧嚟到呢度，我幾乎可以肯定啦，同琴日我哋去到嗰條村啊，自幼村係完全兩回事㗎啦。哇！你喺上邊嗰啲高樓大廈嚇，你有幾高？即係你話講係一個村喎，真係冇人信啦。咁我記得呢度係可以穿翻出去東站嘅，但唔係喎，前邊呢度封住咗嘅喎，行人免進嗰種喎。咁啊呢度過去停車場啦，呢度就入去屋苑嘅，係咪
出入好大咧嚇，因為佢面積唔係好大嘅，佢就冇話獵德村嗰啲面積大嘅，咁但係地理位置啊極優啦嚇，因為咧就喺東站隔離嘅啦，咁啊交通方便啦嚇，冇辦法啦，呢度過唔到，我哋穿翻外邊林和東過去啦，喺前邊往左轉先咧，我去天河北嗰度啊，其實我有一樣嘢我一直都想揾嘅，就係市場啊！你話有冇市場？一定有嘅，咁你市民都要買餸食飯㗎嘛，係嘛？但係你話好似翻到龍津路啊，甚至乎西關嗰啲咁平嘅價錢就一定冇嘅。我係想睇下價錢嘅，只可惜淨係見到砂糖桔啊3倍嘅陰公，咁啊係嗰啲係梗鋪，租金唔同嘅。我哋喺龍津路見到嗰啲講個人聽啲走鬼嚟啫嘛，係嘛？咁都好正常嘅嚇，我冇辦法啦，睇唔到市場。我哋而家就過去東站東方寶塔，經過不遠咧，我哋就翻去廣州東站啦嚇。咁咧喺前邊東站轉右就係上坐車嘅地方啦。咁今日我哋就過東方寶塔嘅，佢裏邊有乜嘢咧？有快餐店啦，香港好似2個快餐店都有嘅。咁啊，然之後仲有吉之島啦，或者叫永旺啦，有百貨商場，又有好多食嘢嘅地方，譬如話。咧，前邊紅色啊，胡鬚叔叔快餐店啦，又或者係港式茶餐廳，好似都有嘅。呢度上去上邊咧，就係我哋上次啊，唔係話去買飛嗰個地方嘅，好方便啊！呢度過去咧，就係上去2樓嘅地方啦，售票處啊。咁咧有觀眾就會話啦，好似我以前都會㗎。如果去香港坐喺東站坐火車去到羅湖，咁然之後咧出發前咧就喺度買啲嘢食，食完啦咁開開心心坐車㗎嘛。嗱呢度上去咧就坐高鐵去香港啦。咁東方寶塔咧就好簡單嘅啫，嗱就喺呢度行過去係啦。咁你會穿過一堆的士嘅，見到永旺嗰個標誌，咁咪啱啦。我哋又會喺呢度坐手扶電梯落去嘅。我記得下邊仲有壽司店㗎，即係嗰個好出名嗰間咧嚇。咁仲有呢個好似都唔錯嘅嚇，道道家常菜。咁如果話哎呀嗰啲快餐我食唔慣嘅，又可以試下呢個都得嘅。咁仲有呢個壽司鋪啦，我哋上次都想去啊，人太多去唔到嘅啫。咁前面話仲有個樂高添嘅喎，嚇。呢度咧，我發現啊，自從上次嚟過之後咧，好似多咗好多新嘅鋪頭。東站咧，我知道啊，除咗去深圳以外嘅，其實咧呢度仲可以有好多地方喺度坐動車，咁即係冇高鐵咁快嗰種嘅。高鐵咧，呢度嘅高鐵咧只係由去香港嘅啫。咁咧呢度坐動車咧，仲可以去到潮汕啦，又或者係肇慶東都得嘅。咁至於仲有冇其他地方，我不得而知啊。因為咧，我淨係坐過呢2款嘅啫。呢個地方行過去咧，就係去到永旺嘅。呢度除咗嗰啲快餐店以外咧，仲有好多奶茶鋪嘅。如果我哋嚟得最多嘅，梗係為咗去吉之島啊，或者永旺啦叫做。仲有賣蘋果嘅喎嚇，新店路。前邊咧又有綠色咖啡店啦。呢度仲有玩具鋪添喎。呢啲咧大多數都係啲後生仔嘢嚟嘅。呢個永旺啊，10蚊均一，好似今日係最後一日，今日係2月28號最後一日啦。好識啦，個老婆好嚟，買唔成啦嚇，冇辦法啦。而家呢個鐘數咧，啱啱過咗5點鐘啦。你睇幾多人大包細包，梗係啦，10蚊均一啊嘛，係嘛？呢個鐘數咧已經唔算話最熱鬧嚟 shopping 嘅時候㗎啦。前面呢有姐成箱咁買嘅。前邊咧就係超市裏邊啦，我哋過去門口望望啦，睇下埋單嗰啲人有幾多啊？
之前亦都講過啦，永旺商場咧喺市區嗰啲真係買少見少㗎啦。呢度同埋天河城呢兩間咧，應該算得上係最舊嗰兩間啦吧嚇。我唔知仲有冇作更舊嘅，咁啊希望佢真係唔好執啊！而且呢個永旺啊係比較大嘅，喺市中心嚟講，你睇幾多人買嘢係嘛？大包細包，大包細包啊！梗係啦，10蚊均一最後一日喎，仲有抽獎喎，都講玩嘅咩？係咪先？有好多嘢真係好抵買，好抵買啊！真係完全諗唔到咧，到嚟到呢個鐘數都仲有咁多人啊！如果你翻返去我屋企附近嗰啲超市啊，邊有咁多人啊？啱先嗰邊係超市啊，呢邊係百貨居多嘅。最後一日均一價。咁紙巾啊、剩啊嗰啲啊，有啲係20蚊，有啲係10蚊。而且咧，永旺啲嘢有保證啊嘛，係嘛？咁我諗咧，嚟到今晚啊，即係差唔多收工嘅時段咧，應該仲刺激㗎嚇。只可惜老婆話唔買，冇計啦。我哋就落下一層去睇下有咩好嘢食。嗱，一嚟到負3層呢度咧，就有呢個笑得好開心嗰個阿叔嘅點心餐廳啦嚇。咁佢哋啲嘢係好新派嘅。咁如果你話，哎呀，我都冇乜所謂，最緊要咧食啲傳統啲嘅。咁其實有好多選擇嘅，譬如話呢個9個9超值包，仲可以抵75蚊咯喎，又或者係代金券。咁招牌雙人餐139，咁都係正常嘅嘢食啦嚇。煲點心意又有蝦餃又剩168。咁嚟到呢個鐘數咧，人就不是太多嘅。如果你係中意1盅2件，我係都要1盅2件嘅。咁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因為附近並不多啊。咁至於隔離咧就係飲咖啡嘅，喺永慶坊都有一間嘅 M Stand。除咗嗰啲廣東菜以外咧，你仲可以食下辣嘢啦，又有湖南菜啦。又有重慶火鍋啦、牛肉啦，至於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咧，就係賣手提電話同埋車㗎啦。咁如果你話唔夠喉咧，前邊仲可以飲奶茶嘅。咁好多人嚟到東方寶泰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要坐火車去外邊各種地方嘅。咁所以咧就過嚟呢邊，未夠鐘上車喎，推住篋過嚟打等，然之後食啲嘢。咁咧就喺路上唔會咁肚餓啊嘛，係嘛？呢度仲有間小米添。除咗啱先我哋講嗰啲菜以外咧，呢度仲有客家菜啦。咁你話如果我冇乜所謂嘅，想坐得舒服啲嘅，其實呢幾間都唔錯嘅嚇。譬如客滿啦前邊嘅，又或者太乙酸菜魚，我諗都唔使我介紹係咩啦喎。前邊係食餃子，再嚟仲有。我喺廣州食得唔多除咗湖南嗰啲同事咧，以前嗰啲同事介紹去嗰啲以外咧，嗰啲冇名嘅鋪頭咧，如果講到連鎖經營呢一個牌子，確實係唔錯嘅。幾個因素啦，第一，我啲觀眾唔中意睇呢啲嘅；第二，裏邊係暗啲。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我係會拍攝一集呢個嘅嚇。如果非要我揀一個湖南菜，而事實上我亦都同老婆同個女喺萬勝圍嗰間食過一次。幾過癮啊！咁除此之外咧，仲有我要食廣東菜嘅，仲有呢個大榕樹下順德味道，出品都幾好嘅。佢有啲咩食皮蛋瘦肉粥陳村粉咩順德菜啦芥蘭魷魚豆角爆鵝腸均安魚餅各種都有嘅。個價錢都唔算話好驚人嗰種嘅啫。咁大多數幾廿蚊搞掂，就算係貴啲嘅菜式咧，100蚊落到樓咯。甚至乎你唔夠喉仲可以整個海南椰子雞火鍋。哇！大佬而家5點鐘就已經開始打煲咯喎。咁除此之外咧，前邊就有9毛9，同埋仲有大名鼎鼎嘅陶居啊。咁眾所周知啦，佢哋都係連鎖經營㗎啦。咁咧，但係咧都keep得住啲古色古香，好有廣東味道嘅裝修嘅。咁食啲廣東菜、粵菜啦。咁大家如果係想選擇粵菜嘅話，其實喺東方寶泰呢度咧，佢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啦，我哋而家翻嚟負1層呢度，咁呢一層咧就多嘢食啲嘅，茶餐廳各種都有。樓下咧就點餸食飯嗰種，
喂，啱啱我哋身後邊個方向咧，就係去地鐵站嘅。喺呢度一穿過去穿過呢個壽司店嗰個招牌咧，一路去就係可以去得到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咁睇下有咩好嘢食啦嚇。因為咧呢個地方係可以通往東站㗎，咁所以咧好多人拎住行李拎住篋嘅。咁前邊見到5大塊牌就知道啦，火車東站就係嗰個方向啦。咁呢度咧既有港式茶餐廳啦，亦都有奶茶鋪啦、壽司店啦，咁好多都有嘅。我睇下邊間熱鬧啲就去邊間啦。咁我主要咧就想去茶餐廳試試嘅。前邊呢間咁至於正前方咧就係平價壽司鋪啊，即係6蚊碟嗰啲咧，佢哋而家已經多咗好多貴少少嗰啲品種啊，不過大多數都係好平嘅啫。咁甚至乎仲有牛扒先生啦、大師兄啦。咁呢邊咧選擇就多好多嘅，同我哋啱先富利嗰度對比，甚至乎再行前少少咧，仲有間薩莉亞添。呢就係呢度啦。上次咧咪同個女嚟壽司郎食嘢，跟住冇位嘅，我哋咪嚟咗薩莉亞嘅平。咁除此之外，仲有呢個咩烤串啊，即係嗰啲辣嗰啲串咧，攞去辣湯裏面浸咧。然之後隔離仲有十科華添喎，買化妝品。呢度咧好多嘢賣嘅，真係。咁仲有大師兄啦，食麵嘅，我都好中意佢哋呢度出品嘅。其實咧喺廣州幾間呢啲主打食西北麵嘅之中咧，我係幾中意。好啦，話咁快咧，我哋又揾到位啦，又嚟到讀餐牌時間咯喎，睇下有啲咩食先啦。咁通常去港式茶餐廳咧，我揀得最多咧就係上餐嘅。呢個敏華咧，我就通常係叫外賣居多嘅嚇。譬如上餐11點鐘就開始有嘅啦噃。呢個最吸引啊嚇，呢個最吸引。又或者咧公仔麵都係我至愛嚟嘅。咁如果公仔麵拼雙蛋炒雙腸炒蛋牛油厚多士49蚊，咁包埋嘢飲㗎，咁仲可以轉米粉、通粉、意粉都得嘅。如果咧要加轉特飲嘅咧6蚊啦，轉凍飲2蚊啦嚇。咁再嚟茶餐亦都係有㗎嚇，但係咧佢嘅時間咧淨係2點到5點嘅。咁其實我最想係揀得到呢個嘅，咁但係可惜時間錯過咗啦。菠蘿油拼炒蛋啦，都係26蚊㗎嚇。咁再有埋嘢飲喎，加多2蚊有杯嘢飲啊。咁拼三文治各種雞中翼30零蚊啦嚇。多士五香肉丁公仔麵拼炒蛋牛油厚多士39蚊啦。好，除此之外咧，仲有一啲正常嘅推介啦，就唔係套餐啦。譬如話你想要個沙爹牛公仔麵33齋麵嚇。咁冇嘢飲嘅，又或者係4寶飯49蚊。再嚟蝦多士都係有嘅喎嚇。仲有佢哋嘅麵包，我係知道幾好嘅嚇。菠蘿包7蚊一個，咁你話同龍津路嗰啲比，你唔能夠咁樣嘅。又或者菠蘿油13蚊。甚至乎嘢飲都係有唔少嘅喎。最傳統嘅，譬如話奶茶啦嚇，19蚊一杯。鴛鴦咧都係19，大多數都係20蚊樓下價錢啦。咁仲有好多檸檬茶、雙檸茶係佢哋好特別嘅22蚊。咁至於我咧叫嘅嘢食嚟咗啦，就係呢個同埋你要睇張單先，我都唔記得自己點咗啲咩啊。嗰個係凍咖啡、冰咖啡嚟嘅，呢個凍咖啡啦，或者叫我好中意佢用呢種杯啊，即係唔似話咧，我哋去到嗰啲咁樣咧，然之後攞啲冰咁裝住嘅，就唔會嘅。搞清楚啦，呢個咧係凍奶茶19蚊，咁有冰嘅，冰係直接擺埋落去嘅，我一啲都唔介意咁做噶。咁另外呢個咧就係奶醬多16蚊，有附送一個一次性手套嘅，因為我雙手已經清潔過啦，就不必啦嚇。睇下，你早少少嚟可以食到一個下午茶餐幾好咧。呢度總共使咗我35蚊。如果咧食到茶餐譬如話拼三文治29蚊咁，就加嘢飲都係30出頭嘅啫嚇。使多幾蚊啦嚇。睇下裏邊醬夠多㗎噃。仲有煉奶嘅，白色嗰啲就係煉奶啦。試試先，睇下夠唔夠脆。呢個咧係後上嘅，先擺低杯嘢飲，應該呢個做得耐啲啊。好脆。呢一道港式美食咧，我喺香港食過嘅，
真係試過呢個感覺。佢裏邊嘅醬咧絕對唔會孤寒嘅，但係又唔會話死噏，因為有啲茶餐廳我喺廣州食到咧死噏嘅啫啊，佢就唔會嘅。咁啊甜就梗係甜㗎啦 ，heavy 嘅都係 heavy 嘅。食少少又唔會得到太飽，都幾好。花生醬咧就多過煉奶嘅，我係中意咁樣嘅配搭㗎。我中意花生醬多過煉奶，煉奶固之然中意嘅，但係有時候煉奶太多咧，會好容易出事嘅。嗱，份量係真係唔多㗎，手板唔大件，得嗰4件。你話飽唔飽咧？咁啊，梗係冇食過公仔麵飽嘅。下邊有少少漏咗出嚟啦，亦屬正常啦。咁佢外邊個多士嘅皮咧係好脆嘅，焗得夠脆。接落嚟咧，整啖嘢飲。通常咧我都係會去食一啲我不是太熟悉的東西嘅嚇。奶茶點好飲咧？我真係冇凍檸茶咁叻嘅。首先同個賣相大家睇見啦，係夠濃嘅，真夠濃嘅，係有港式奶茶嗰種濃啊、澀嗰種味嘅。咁我好中意佢用嗰個冰涼嘅，佢唔會話落嗰種碎冰啊，唔知嗰兩間落咧落嗰啲碎冰，我係好唔中意佢用嗰種碎冰嘅。但係你話凍檸茶，我就中意嗰種。佢哋咧係用微信點餐嘅。咁如果香港觀眾翻到嚟話，哎呀點樣微信點餐啊？我冇喎，我唔識喎，用唔到喎，咁點辦咧？其實你係可以記低你嘅台號，然之後去前台嗰度點餐嘅，但係就不能使用港幣，唔似嗰兩間落咁咧可以用港幣，就必須要俾人民幣嘅。乜現金當然都收啦嚇，繼續食。嗱，除此之外咧，佢仲有碗仔翅啦，仲有呢個咩啊？嗱喳麵嘅喎，同埋我最中意呢個黯然銷魂飯。食件多士，整啖奶茶係幾好嘅。嗱，我慢慢食啦。記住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